落住雨排長龍，嚟到荃灣呢間麵包鋪，佢哋為咗一樣嘢。哇！啲人咁中意排隊嘅，差唔多1個鐘頭㗎啦，60分鐘到啦，先至買到咁嘅2個麵包。你話值唔值得排啊？我覺得就唔值得排啦。不過我老婆要食嘅，所以我一定要買2個啦。想食熱香餅好唔好啫？唔使排成個鐘嘅，等我即刻教大家整啦。近期突然爆紅嘅熱香餅漢堡 McGriddle 喺美國、加拿大、日本一早有得食啦，但係唔知點解香港仲未有得食咯。麥當勞求下你快啲出啦，好多香港人都好想食啊！依家未有得食唔緊要，唔使搭飛機，唔使排隊，咁我即刻教你整啦。整呢個熱香餅漢堡 McGriddle 嘅材料非常之簡單，材料有中筋麵粉、拋打粉、糖、鹽、雞蛋、牛奶、牛油、漢堡扒、芝士同埋楓糖漿嘅。好，各位大佬，我哋首先梗係攞咗個 pancake 粉先啦。我哋攞220克嘅中筋麵粉啦，跟住攞啲拋打粉，攞啲糖啦，攞啲鹽啦，我哋攪一攪啲粉先。啲牛油我哋叮一叮溶佢先。嗱，40秒好啦。雞蛋1隻，牛奶。牛油，我哋攪勻佢先。好，擺佢一陣發下佢先。我哋開個火啦，開個大火燒一燒熱個鑊先。好，熱晒啦，即刻轉細火。油都唔使落啊，本身漢堡包都有啊。用慢火煎一煎香個漢堡扒先，大約煎佢3-4分鐘，煎香咗就搞掂㗎啦。好，上碟先。係咁以抹一抹隻鑊啦。我開翻個中細火啦，噴少少油先。我哋預備咗個金屬圈嚟整個圓形嘅帽，搽少少油喺個金屬圈度先。我哋打隻雞蛋。你中意整炒蛋又得，你中意整煎蛋又得。喺屋企有好處就係你中意整咩款式咪整咩款式咯。喂！上一上碟先，太陽蛋幾正啊！咁樣噴落去咪得咯，仲好添啊！今次我哋成個拎起佢啦，會，哎呀，終於甩到啦！咦？呢個咪鹹蛋超人？攪翻起個漿先，我哋大約攞3個湯匙到啦。去到一半啦，到翻個中細火。我呢個7.5 cm 圈嚟，嗱煎咗佢分半鐘啦，已經定咗型啦。我哋開始睇下甩個帽先。咦？哇！開甩咗個帽啦，好靚啊！好鬆軟啊！加糖漿落去，滴下滴下滴滴滴滴滴滴，好應該 OK 啦。甩下個帽先。差唔多啦，有少少窿係因為個火候好難控制。如果你買個靚兜咧，就會靚啲嘅。我諗到啦，我點令佢兩邊受熱咧？就係上面用啲火咧，令佢熟咗先，咁佢咪唔會散咯，係咪？經過多番嘅測試之後咧，我而家就用一個完美嘅教學，唔需要專業嘅模具，用呢個金屬圈就可以整到一個完美嘅楓糖漿熱香餅啦。首先要預熱定個金屬圈啦。嗱，我哋再一次抹翻乾淨個鑊先。個鑊咧，首先要用中火去預熱。當佢夠熱之後咧，我哋轉翻去細火。嗱，喺金屬圈嗰度咧，噴少少生油，唔好用牛油，因為咧牛油就比較易燶嘅。跟住咧，我哋倒個麵糊落去，大概3湯匙去到個圈嘅1半左右啦。呢個時候咧，我用糖漿，大概滴6-7滴啦，每一滴都可以大滴少少嘅。然之後咧，就可以用個火槍去咧喺佢表面嗰度咧辣熟佢，大概20至30秒左右，唔好太近啊，會易燶噶。嗱，呢個步驟有一定危險性，小朋友千祈唔好模仿啦。嗱，去到差唔多1分鐘，我哋咧輕輕就可以將個金屬圈拎走噶啦，跟住將個熱香餅反轉啦。哇，你睇下幾靚啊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煎多1分鐘左右。煎一塊熱香餅咧，總共只係需要2分鐘嘅啫。好，再反轉睇下先。哇，完美啊！一塊完美嘅熱香餅麵包皮，搞掂啦。頭先試太耐都凍晒啦，我哋可以係咁以翻熱啲蛋啦。
啲漢堡扒嘅，係咁意翻熱得啦。睇我哋啱啱整完嗰塊熱香餅先。嗱，呢個咧入邊有糖漿，我哋呢啲開嚟睇下先。哇！你睇下邊幾鬆軟啊！我試下味先。好味喎！嗱，我哋擠啲糖漿出嚟先。一塊靚嘅熱香餅做底啦。嗱，呢個面靚啊，擺底。Mozzarella cheese， 車打芝士。我哋攞少少火先。漢堡扒一塊，太陽蛋，最後熱香餅，沾啲楓糖漿，好冚上去。嗱，過嚟拍嘢，啱啱俾個火槍辣到隻手，完成。哇！咁快就整完呢個熱香餅漢堡 McGriddle 啦，唔使搭飛機又唔使排隊，喺屋企有得食啦！即刻試下先。哇！我整個太陽蛋好多蛋汁，同埋我自己另外落多啲糖漿咁啊！哇，好正，好似食熱香餅早餐咁樣，好期待啊！試下先。即係呢個熱香餅豬柳蛋漢堡嘅混合體，我中意多糖漿，落多少少先。正啊！雙重芝士啊！個芝士咧，如果再熱溶多少少就會再好食啲。因為我拍嘢咧，所以費事燒到咁溶啊，黐到一劈嘢咁樣。咁如果第一自己食嘅話咧，可以整溶多少少嘅。好味啊！又鹹又甜，咁我好中意。熱香餅、豬柳蛋漢堡。哇！爆成糖漿。好啊！如果你好中意呢個熱香餅漢堡 McGriddle 咧，記得留言、分享、讚好同埋訂閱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！唔捨得食添，好靚啊佢！Cooking HeyHey已經開咗會員制啦，記得嚟支持我啦〜